個咧就係阿震斗，佢畫咗符覆實咗，到最後佢 send 過香港嘅時候咧，嗰張單可能要成幾千泰銖咧，我同你講，你就真係執笠，無論你屋企又好，你公司又好，你鋪頭好咧，都係對你有幫助嘅。Hello，今日唔係講佛牌，今日咧你見唔見到我攞住個箱啊？今日就真係我係講錢箱啊，唔係講佛牌。嗱，我唔知有冇見過呢一類嘅錢箱啊？咁我今日咧要介紹呢一個咧，其實咧就係 Sam 哥琴日直播嘅時候咧，我係忘記咗有呢件事嘅。到我夜晚揸車翻嚟咗先，我漏咗樣嘢未講喎。嗱，如果你本身你喺 WhatsApp group 咧，你應該會見到我 send 個出嚟，就係俾你睇係喺屈沙運阿震斗，屈沙運嘅主持阿震斗咧就做咗首讚嘅一啲錢箱啦。香港有啲人咧會叫佢做一個福元錢箱嘅。咁佢呢個錢箱咧就係佢揾咗啲木桶翻嚟，跟住佢喺個木桶出邊咧去畫咗符印啦，跟住再卜咗石咁樣啦。咁同埋咧會喺呢一個位咧放咗個招財女神喺度嘅。咁呢個咧就有別於你而家之前見到嗰啲福元錢箱啦，因為放咗招財女神喺度，所以咧大家可以擺鋪頭，可能收貼士又得，或者可能你自己攞嚟儲錢都得啊。咁呢一個錢箱咧，佢有兩個 size 嘅，細 size 就會係13cm 高乘闊12cm，另外一個大 size 咧就係18cm 高乘呢個17cm 闊啊，有兩個唔同嘅 size。嗱，我可以老實同你講咧，通常呢一類嘅可能呢一類嘅錢箱咧，預購係十分之低，因為通常咧我都係計錯數計，我計運費係會計錯啊，所以如果而家你訂嘅話咧，你係會十分之大隻。其實我而家我都唔知我計運費計幾錢好，但係我已經報咗價俾你啦。如果到我最後落咗 order， 到最後佢 send 過嚟香港嘅時候咧，嗰張單可能要成幾千泰銖咧，我同你講，你就真係執笠啦！呢一個咧係冇辦法啦，呢個都真係好難控制，除非我自己親身過去泰國攞，但係又唔會。總括而言咧，今日嘅直播咧就係想同你講，嗱，唔係我而家手頭上攞緊呢一個，但係類似呢一個咧就係阿震斗，佢畫咗符覆實咗。跟住呢一度會貼咗一個招財女神嘅牌喺度啊，係寓意一個招財嘅錢筒啊。喺而家呢個時間咧，我覺得係如果你屋企放一樣招財嘅聖物，無論你屋企又好，你公司又好，你鋪頭又好咧，都係對你有幫助嘅。嗱，睇到呢條片，站大家落單啦。如果唔係之後咧，就講唔切啦。價錢會喺個 po 嗰度會講翻俾你聽啊。好，今日係咁樣先，拜拜。喂，有興趣就嗱嗱臨 inbox 我啦。